呢個指數唔係收工喎。佢話佢同佢講嘅，如果佢有人開海牌就喺邊度啊？就俾14喎，唔係喎，2個幾3個字到，佢就見到佢收工㗎咯喎。係咩喎？係啊。我架車轉翻出去西沙路。呢日唔係喎，嗱，今日唔係我今日嗱，今日喺呢邊喎。係啊，今日就係。咁啊，好多人講，嗰日點解轉彎嘅？幾日都見到佢轉彎行去嗰邊嘅。但係佢呢度點解轉彎㗎？係啊，係啊。但唔係啊，佢行去嗰度喎，有仔喎。邊個喺度啊？有個喺度喎。哦。個啫。又話去呢度又話。呢個叫做，咁佢都走埋呢度就偷啦。呢個唔喺呢邊㗎，呢個嚟補債佢咋？嚇？呢個嚟補債佢咋？